好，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咧，就係呢一個咧，都係主持500年啦，就係呢個秘魯時期同埋秘魯後咧，交界嗰個時間所書寫嘅以西結書。好，咁佢36歲到37歲嘅時候咧，咁以西結嗰個時講到咧，就耶路撒冷城咧就被圍城啦。咁跟住咧，猶大鄰國必遭報應啊，鄰國咧都必知天父係耶和華。咁咧，耶路撒冷咧後來就傾覆啦。咁天父嘅審判咧就由自己嘅子民，即係猶太人開始。但係咧，幸災樂禍咧嘅鄰國亞捫人咧都不免受罰。咁咧睇小即係猶太人嘅摩押同埋西人咧，亦都咧不免受罰啦。天父咧教訓自己嘅子民咧，唔關我哋嘅事，要咧做好自己。猶太人咧嘅敵人以東人啦、非利士人啦、基利提人啦，亦都不免受罰。難道咧與猶太人為敵就係等於與天父為敵咩？打算乘機得利，本身咧就大有財力嘅泰人咧，亦都不免受罰。唉，財力咧都係靠唔住啊！我哋只能夠靠耶和華。咁啊，另外咧，我哋咧見到咧天父嘅子民落難嘅時候咧，係咪要出手，即係咧伸出援手咧？西頓咧都唔知點解要受罰啦。不過咧，佢哋應該咧都係好憎以色列同埋猶太人啦，自以為咧大有能力嘅埃及啦，亦都不免受罰。無論我哋咧有幾高嘅即係位高嘅權重啦，最後咧都係天父嘅僕人啦。我哋始終都要謙卑，知道咧世上有一位神。